好，今日咧主要講下咧用呢個 Lookem A.P.P 咧，咁就點樣由呢個熱點模式咧就駁翻去屋企 WiFi 嘅。咁我哋而家用緊咧就係嗰個熱點模式。咁我哋咧就撳個齒輪掣啦，然後咧就撳呢個 Device Setting。咁我哋咧就撳呢個 WiFi Setting 啦，就連接翻去屋企嘅 WiFi。咁打好咗咧就撳 OK 啦。跟住咧就佢會寫話 Save device will reboot。咁記得咧，如果佢彈出嚟有啲咩權限咧，咁全部都要俾佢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即時咧就睇到畫面㗎啦。咁就記得咧，呢個 Lookem A.P.P 咧嗰個連接方法咧就大多數都一樣嘅。咁就如果有唔同嘅情況咧，就記得向我諮詢啦。咁就連接咗呢個 A.P.P 嘅時候咧，咁就你駁翻去屋企 WiFi 或者用5G 咧就可以連接到嘅。咁就但係你舊有咧嗰個 A.P 模式咧，咁就即係嗰個 F 字頭或者 G 字頭嗰個熱點咧就冇咗。咁啊係正常嘅。咁啊如果有咩問題咧，想 reset 咧，咁就都係起翻你個裝置咧，就用翻reset，篤翻個 reset 掣。咁啊個個都唔同嘅。咁啊如果有問題咧，就向我諮詢。多謝大家。